I knew sooner or later it will come, the day that I know I'm in love. Will it feel warm and dry like a kiss in July? Will it chill down my bones?點啊飯團，我哋嚟咗 Elda 食嘢喎。係咯，頭先突然間有一道餸咧，我同阿果皮講極咧，佢都唔知我講緊乜。係有 hedgehog mushroom， 原來有一道餸咧係兩個餐牌唔同嘅，其他我而家對緊係咪一樣？好搞笑啊！俾咁都俾飯團睇到喎。咁都中？係咯，你而家揦住兩個餐牌喺度對啊，喺度玩 photo hunter。嗱，呢一間 Elda 嗰個餐牌，我哋研究完一輪之後咧。我實在唔知佢係屬於咩菜系喎，即係有扒食，有啲肉，又有啲 starter 咁咯。我諗係 modern 嘅美式食品咯，可以話，即係同 Daphne 有啲相同嘅感覺咯。飯團你個 apple cider 點啊？喂，好有唔平嘅喎，聽講幾多錢啊？10幾蚊啊，係咯。但係已經係所有嘅飲品之中最平㗎啦。係啊，好點啊啲味？好香咯，好 oaky 啊，我覺得佢。係啊，甜甜地，即係梗係甜㗎啦。咁啊，我覺得算好香㗎啦呢個 cider。哦，原來呢度係米芝蓮推介嘅喎，即係我唔知㗎吓。哇！我哋嗌咗3個頭盤啦，咁我覺得擺盤都幾好，靚㗎。係啊，咁你食咗個 Burrata and Pear 咯喎，點啊？喂，好好食啊！佢係好清新。其實啲嘢咧，我傾向食咗呢個先，因為佢唔濃味。我唔知其他呢兩樣，我相信佢個味會濃啲嘅。係。咁佢有啲 nut 喺面啦，好脆，嗰個口感好好。啲菜梗係新鮮啦，同埋所有嘢加埋係甜甜地，又清新，又有啲 nut。咁我覺得即係食落係一個好舒服、好 light， 但係你又覺得好香濃嘅頭。咁犀利嘅？係啊，佢好香，但係佢唔濃味嘅。哦，好，我試下呢個咁的式、咁珍貴嘅羊 croquette， 裡面好似有啲肉絲咁啊！哇！佢用咗孜然粉，係咪咧？佢話有 blue cheese 喺裏邊。我覺得佢有少少孜然嘅味咯，好輕微啊！加 cheese， 加啲羊肉，乾身嘅裏面唔 juicy 乜滯，但係亦都唔係柴。你睇下，仲有片魚喺度㗎，有 anchovy 㗎。anchovy 係咯，一齊試下先。要一齊食啊！好新穎嘅個味道，好特別啊！撈埋咗之後，跟住辣椒啊 ，pickle 咗嘅辣椒啊，成串嘢好夾㗎 ，anchovy 魚，炸咗嘅羊肉 ，cheese 喺裏面，配咗啲 pickle 嘅辣椒同埋 olive， 勁啊嚇！呢一個配搭。輪到我食呢個 grill halloumi 芝士加嗰個波波餅，我咧就打算一齊食嘅。哇！佢好多嘢都落咗啲好靚嘅海鹽啊！係啊，佢個鹽真係你一食到你就會明白㗎啦，一個靚嘅海鹽究竟係點？個包個口感非常好，好煙韌，好彈牙嘅。唔知道嘅話咧，好似食緊一片墨魚咁彈牙。當然啦，佢一塊包啦。頭先佢好脹㗎，我切第一刀啊，我幾驚啊！佢突然間漏氣咁樣喎。點解你都會覺得佢係一個包嘅，但係真係好
好煙韌，好彈牙。咁味道係好原始嘅，包咗啲窿窿地底咁咯。有啲海鹽喺面嘅，好鬼好味嘅。咁個芝士咧 halloumi 咧，其實係一個淡味嘅芝士，好似一個比較硬、比較實、比較冇咁奶味、咁香濃嘅 mozzarella 咁樣嘅，仲有啲擦子膠 feel 嘅，好食。加埋個番茄仔，擦子膠係咪即係咬落去啲牙咧會啜啜聲咁樣㗎？係啊。哦，呢個番茄喺呢一個 dish 上面嘅作用咧好大啊！如果你撈埋嗰個芝士同埋個包一齊，三樣嘢一齊食咧，個味道非常之好啊！貝德，其實佢所有嘅嘢咧，你不能夠拆開食㗎。係咯，所有 ingredient 你要一次過一次過一次過一齊食。咁因為佢跟埋一個檸檬啊嘛，咁所以我頭先就滴咗少少落去啦，唔知係點嘅咧？試下先。將個芝士嗰個香鮮味帶咗出嚟，好得意啊！咁神奇。你夠㗎啦嘛？我夠啦。咁我唔客氣啦。你哇！哇！飯團 so far 3個頭盤我都好滿意啊！我幾中意呢種西遊嘅頭盤啊！頭盤就係應該食咗都唔飽，好好食但係唔飽。我已經讓咗好多俾你㗎啦。如果你知道嘅話，覺得好舒服、好輕盈啊個頭盤 so far。我好 look forward 我嘅主菜啊！而家我都係啊。剛才咧我就話要一杯即係 house red 咁樣，咁佢就講咗有個酒名啦，咁我唔識啦，咁我話咁配唔配我即將會食嘅食物啊？咁佢又諗咗一陣，佢就介紹咗而家呢一隻係另一隻嚟嘅，咁都係 house red 嗰個價錢，即係佢有幾種可以俾你揀，佢介紹咗呢一種，我係想講佢係根據我食嘅嘢，佢亦都有嗰個 knowledge 去介紹有咩酒係啱。咁喺一個餐廳嚟講係好重要咯，我覺得服務好好啊。咁無論環境啊、食物啊、所有嘢，我 so far 好開心咯。即係我覺得咧，服務員除咗佢服務好咧，就係佢要熟悉餐廳嗰啲食品同埋嗰啲飲品點樣配，即係要俾到係一個valuable 嘅意見咯。係咯，咁就真係值得俾多啲貼士啊！你知唔知佢攞呢碟嘢啊？成16盎司啊！呢個牛扒 Alberta 嘅牛，我唔記得佢講嘅咩部位啦。佢攞嚟嗰時，我直情係流口水啊！係啊，佢聽唔入耳啦，已經聽唔入耳啊！真係。咁咧上面呢度咧有一個 truffle 嘅 butter 啦，下面有一個佢哋自己嘅 house gravy 啦，同埋有一啲菇咁樣。咁我唔知咩叫箭豬菇咯。係啦，咁我就係照例就要係 hedgehog mushroom 好得意嘅。咁我就咁點咗少少汁，因為佢已經浸咗啦。食個肉先就咁。哇！哇！我 wow 嘅原因，超級香嘅炭燒味，脆邊嗰啲窿邊咧係 sear 咗叉咗，好香啊！咁但係咧中間咧仍然保持呢一個嫩滑嘅好有肉汁嘅牛肉啦，牛肉唔過腍又唔柴，好好味啊！呢個佢話 age 咗45日㗎呢一塊扒，有啲貴㗎嚇。120蚊，不過咧夠2個人嘅。今晚咧我就自己一個食晒啦。你獨食啦你，我有條魚。咁我而家試下個 truffle butter 先。Oh my god！ 咩事啊？同 Daphne 嗰個感覺一樣啊！哇，我覺得佢好似個 Daphne 啊！哇，勁啊！係咯，唔係下下要和牛嘅。仲有個菇，呢個咩箭豬菇咁得意啊？定係刺蝟菇咧？我唔知中文 hedgehog 其實係乜嘢。
哦，咦幾得意喎，好清甜嘅一個野菇啊！我已經偷咗啲菇㗎啦。係好非常好啊！呢、個牛扒係即係最近來食咗咁多牛扒之後咧，佢嘅水準係好高啊！Top one、Top two 啦已經係。想講咧，呢個係 truffle 咗嘅 brown butter， 哇，實在太好食啦！你睇下個塊扒幾大？點啊？你親愛嘅魚？哇！佢個汁咧真係有少少辣㗎，佢嗰個 jalapeno 嘅habanero 啊 jalapeno 嘅汁係唔係話普通辣㗎嚇，即係有一個 kick 㗎，佢都有講。肯定冇 Spaghetti 嗰咁辣咯 ，Spaghetti 嗰個黐線嘅，好香啊應該。佢 grill 得好脆好香，好 perfect 啊！佢 grill 得啊！佢就話 debone 咗撳扁咗 grill 嘅。咁當然有啲骨啦，一定係啊。但係咧，佢因為我諗始終我哋啲海鮮比較遜色啦，咁佢嗰啲肉質係好好嘅，但係可能嗰個本身個魚嘅味其實唔係話好濃郁，但係佢嗰啲汁咧就完全係另外一個感覺，即係你會唔需要再重點擺喺啲魚嗰個香味，而係嗰個汁已經係配得。你會唔會想試埋佢個 Iberico pork 啊？下一次都想嘅，佢搞到成個吉列豬扒咁。係啊，不過太吉列咧，我唔知會唔會熱氣得滯啊！飯團好好嘅，分咗少少魚俾我，牛我就冇得分俾佢啦，係咪？我分咗啲菇咋。哇！你講得真係好好啊！嗰啖汁好好食啊！係啊，嗰個魚其實咧一般嘅咋，嗰條魚嘅貨色，唔係話佢唔靚唔好食啊，但係個汁正勁啊個汁，同埋佢 grill 到咁脆，再有嗰個炭香味。係啊，同埋因為佢係 sea bream 咧，佢唔係一個好肥嘅魚啊，即係冇 sea bass 嗰啲咁濃郁嘅魚油啊，比較瘦身翻啲嘅肉地，咁變咗係其實有魚香，即係啲魚係唔好意思啊，我又攞少少，係淡咯，好食啊！哇！呢個汁真係好好食啊，犀利！有冇得賣㗎呢個汁？哇！你喺度做咩啊？我唔會嘥㗎，呢個汁不得了啊！頭先我食完諗住唞一唞啦，跟住慢慢嘴唇賴低嗰啲乾咗嘅汁都仲繼續散發嗰個香味。黐線！你不如搽落個嘴唇度啦，揦埋我碟啦，好唔好啊？我中意搽落嘴唇多啲。果皮你好似有啲少。係啊，我諗我切到把刀都彎埋啊！咁咪把刀有問題啊！而家係咁啊！我食晒啦，一個人冇18冇20都有18，你睇把刀彎咗啊！15咋人哋話。又到甜品嘅時候啦！甜品嘅時候即係飯團嘅開心時光啊！點啊？做咩啊？好香椰子味㗎。係？我見你係你講啊！口感好得意，好似年糕咁，我覺得佢炒佢嗰陣時腍過年糕嘅。哦係啊，冇年糕咁實篤篤嘅。個餅底點㗎？好鬆化，好鬆散，其實好容易，你唔小心咧就甩爛㗎啦。但係好，我唔知點講，因為近排食得太多啲好假嘅甜品咧，呢個真係所有嘢係真材實料咧，我覺得好開心咯。我只能夠咁樣講，同埋唔甜㗎。即係你中意食椰子咧，就會好中意；你唔中意食椰子就千祈唔好嗌。係椰絲嗰隻椰子啊！點啊？你有咩要補充啊？係正嘢喎！個服務員講過咧，喺呢咁多個甜品當中，佢最 recommend 係呢一個，好香好香好香啊！學飯團話齋咧，好天然嘅，唔知佢點整啊！哦，佢個餅底咧，大家見到佢呢個餅底咧，其實佢係一絲
一羹羹嘅椰絲肉去砌成㗎。佢可能用咗啲糖整咗 caramel 咗啲味道啊，但係一羹羹嘅椰絲做嘅餅底啊，好好食啊，香到爆啊！同埋佢唔漏嘅喎。係啊，佢唔肥膩，即係唔係 creamy 咁嗰啲，佢係好少嘅 cream 嘅咋，點絕嘅咋，但係成嚿嘢咧真係好特別，其實好啱我哋啲亞洲人口味咯。其實講樣嘢俾大家知啊，果皮邊度係唔中意食甜品啊？佢係唔中意食嗰啲唔好味渣少少嘅甜品咋。佢嗰啲如果高質素嗰啲啊，你睇佢食到。根據阿飯團嘅觀察我哋咧，目測啫，可能唔可信嘅。果皮話佢一啲都見唔到，因為太 focus。我都未講，你使唔使咁樣搶答啊？我費事人哋誤會啊！我想同觀眾講，阿飯團咧目測呢一個酒店嘅出入嘅食客咧，係有好多咧顏值好高啦，身材好靚啦，衣着好出眾啦，打扮好時尚啦咁樣。同埋咧，唔係我未講完，因為咧佢覺得咧，佢哋應該唔係普羅大眾，好似我哋咁，可能係一啲明星級啊嘅人喺度出現啊。點啊？喺呢間餐廳毫無顏值可言嘅果皮，有咩爆感咧？我覺得咧，呢間餐廳我係會推介嘅，即係佢個 menu 細細啦，但係佢啲嘢咧就做得非常好食，專注。咁啊，服務一流啦，地方又唔差啦，撞到啲高顏值嘅人咯，咁咪養眼啦。咁長話短説啦，咁佢啲食物係非常好啊，每一樣嘢都好，尤其是嗰啲醬汁，真係西餐廳嚟講咧，係已經係屬於出眾㗎啦。價錢咧，如果呢個級數、呢個地段喺一個4星酒店裏面咧，我覺得佢已經唔貴，就係咁樣。咁嗰個我哋今晚嘅服務員嗰個態度同埋佢嘅認知，佢對食物餐廳裏面嘅所有嘢佢都好認識，咁呢個係加分嘅。咁希望如果有人嚟食啊，咁咧就會有同我哋一樣咁好嘅體驗咯。甜品好犀利啊，甜品好食。我以為你已經食到有認知障礙㗎啦，飽到。